翻嚟 Harry 人咩咩嘅遊戲頻道啦，咁見到呢個有少少陌生嘅畫面，但有少少熟悉嘅呢個畫面，大家都知道我係玩咩 game 啦，係啦，就之前介紹嗰個 game 嘅。咁今次就鳳凰啦，NTD VT L。好，咁嗱一樣啦，保底就冇噶啦，亦都絕對冇可能會有保底咯，好冇？絕對填唔到咁耐咯，即使我填得幾乾咗。嗱，不過都43000，咁大概睇下先，3000成4300除以3000，咁可以抽14次啦。咁希望14次之後出到一隻啦，咁都 all in 噶啦。係啦，有陌生熟悉嘅畫面，咁呢隻 game 就之前嗰部高達啦，就抽敍利亞嘅獨角獸嘅，我直接有，哇！一抽直接出，嗱咁我出咗一個啦，直接咁我就不如抽埋個駕駛員佢啦，係啦，咁如果咁樣，咁我試下可唔可以抽到駕駛員？咁駕駛員大概俾四次啊，俾4次佢，俾4次佢，俾4次駕駛員咯。咁其他就繼續擺翻落，好隻冇人，就俾翻落鳳凰度睇下可唔可以博多幾隻鳳凰咁樣。見到有 loading 就其實多數都係有 UR 㗎啦。40抽，好，冇機會㗎啦。然後佢都係唔嚟。等陣先，係咪佢啊？係咪佢啊？係咪佢啊？呢個詞係有幾？哦，係佢。好，兩隻想要嘅，咁獨角駕駛員有啦，角色有啦。咁繼續抽埋落去嗰個高達度啦，梗係，因為駕駛員補都補唔到啲乜嘢。哇！第二部都嚟埋啦，我抽咗2次都有兩部，已經有2部、3部。但係連續出啊！連續出4部喎就快，哦連續出3部。咁我好歐喎，我可以6個下載。咁咩？我3個機，邊個咧？我之前嗰2個嘅保底詞，之前嗰2個嘅詞係非限定嘅，就類似係 G 世代嘅嗰個格定詞啦，實地。即係嗰個間唔中有個非限定機嘅嗰個詞，你可以當佢咁樣啦。好歐喎，今日都連續3輪都有佢。係咪最後一抽啦？哦，唔係，最後2抽，最後1抽嘅時俾大家睇下佢動畫，再睇動畫啦嚇。俾一隻我啦，好，最後1抽啦。亦有哈羅 success 落哈羅上嚟，睇下係邊一個兄台過嚟先。哦，跟頓咁冇，獨角獸先至有。103個已經獲得咗添喎，甚至我仲有啲咩冇？新安州未有，不過新安州唔係上。哦係啊，而家完美係啊，完美我都未有上呢個完美。獨角獸 NTD，普通獨角獸 NTD 未有。我出咗3部，係咪？我印象中係3部咯。咁當然過嚟升咗佢先啦，唔知佢咩屬性咧？綠索，哇正！我綠索冇獨角獸，係咪？我綠索好似冇獨角獸真係，可以翻嚟。係出咗3部，唯一一隻。我記得佢可以唔使嘥啲改造件就呢度。累計獲得呢度唔關事啦，係冇記錯係1度嘅2週年消耗 SP 連續戰鬥 X 係啦，呢度可以攞嗰張券。哇，好
好乸快。第一抽就首先第一抽就頁遊先啦，呢部嘢，跟住仲抽咗個佢個配角，即係佢需要嗰個角色都接滿咗40抽，第40抽出咗，跟住仲額外出多幾部機，真係爽！第一次抽呢個嘢抽得好心爽。咁角色當然啦，將佢升埋上嚟。呢個係邊個出？巴勒吉應該係原本個角色。唔好意思啊，咁多位，我老豆有少少大聲。好對唔住，大家只可以忍住，因為我都幫唔到你哋。佢係咁嘅。佢呢個人係咁嘅，大家可以唔使理佢嘅自己嘅語言。佢又喺度發大嘴冇用，我咪要發咁嘅嘢。冇辦法，大家唯有頂唔順都要頂㗎啦。我都係咁過嚟，係咪先？所以我唔係好想大家經歷呢樣嘢。我想叫佢收嗲點算？不過好似已經入咗房，好仲未。咁下落都冇乜 OK。咁唔緊要啦。今日可以聽記錄6次競技場都未跳。好啦，咁我就打埋呢個競技場啦。6113。大家見到啦，幾乎頭3個最勁嘅都係獨角獸。一褪一步，4部獨角獸，褪2步，變咗2部。點解呢個唔擺原本嗰隻嘅？我覺得佢推薦過會好啲。係咯，一個唔好啲。可能因為 level 唔夠啦，7139，哇冇貨，7139，大啲。我其實係有玩傳說對決啦，咁都開咗7-9水咯，因為個物理冇嘅皮膚就好貴，好貴。但我覺得值得，冇俾我強字，咪整緊鬧爆。佢受唔攻擊嘅呢隻，你聽到巴勒吉喺排緊。MVP 都係你，所以唔知點解，可能因為佢卓越4個，唔知。我想講大家啲彩色哈羅唔好喺度換住，點解？因為升卓越係提升戰力最關鍵嘅一個裝嘅一個嘢。原本我有個 friend 應該諗住我打傳說嘅，不過我唔知點解佢到而家未嚟，我應該唔好。大家見到啦，我呢度唔知係超定卓越，超越4，呢一部新出嘅。其實我連裝備都冇俾，熟練度提醒下先。熟練度都係戰力嘅一大重要因素之一，我想講係10%，全部俾晒咗。我算戰力瞬間推咗上去，不過呢個有個2星。繼續打呢一個排位。
不過佢放必殺嘅時候好似冇特寫，唔知係咪其實有㗎？我試下，我遲啲揾個嘢嚟 check 下，可能設定嗰度有冇得寫佢哋。哦 ，EX 技能係有嘅，點解你超越動畫、超覺性動畫、目標線 EXD 可能自動救援，自動救援就唔使啦。我個 friend 打嚟，等陣陣打幾號？阿強同我講嘅家長先。好叻，好叻，超絕米加對抗。大家都可以睇上一次嗰條片，冇聲落嚟。哦，呢個 D.O 嘅。到黃金不死鳥 level 2啦，錯，好味啊！呢個我做咩啊？回血啊！跟住到呢個 D.E 裝甲就係浮游盾啦。哦，原來黃金不死係回血嚟嘅，係一個輔助技能。哦，原來係咁。我問下我個 friend 介唔介意一個拓片一路玩傳說先，因為其實我係可以用 iPad 同埋語音嘅，咁我問一問先啦，大家。好，咁我個 friend 允許我錄，同埋可以唔介意錄我把聲。咁我想問你要同我單挑咩英雄啊？唔係咩路啊？對抗。好嘢，對抗我可以玩啲乜嘢？隨便你。我玩啲乜嘢係對抗勁㗎？唔可以發聲英雄。東皇太一挑諗仲諗住咯。依個啦，冇玩過，唔識玩。咁原本咪諗住玩傳說嘅，不過佢話想單挑鋪王者先。我陣間入去教一教翻王者嗰個聲先啦，大家唔好介意，而家冇聲。玩依個都未玩過嘅英雄。唉。哇！唔使玩啦我，楊先生，阿楊生咁我唔使玩啦應該就，我教一教 game 聲先啦，因為我平時玩 game 就唔開音嘅。哇！好大聲，等我先，等我先，好大聲。唔係，我個聲好大聲，好對唔住，嚇親大家，對唔住。不過如果睇開我片嘅人就應該唔會俾我嚇親。由細一直都係咁樣，我啲片一直都係咁，係我嚇親嘅其實。你嚇親嗰個其實係我，唔係你哋。你可唔可以放開個靈寶啫？冇血啊！俾個靈寶打到。捉被動，捉被動，捉被動，捉被動啊！你就嚟死我信你啊！冇回血咩你？捉被動快啲！我要攞你捉被動快啲！我知，咁呢樣嘢又唔使你講。其實我真係唔係好識玩夏洛特咯，好冇？我就知道我要不斷咁打被動出嚟咯，其他唔知啊。我應該加2嘅，加1號，加1加2啩，可以回血啊嘛？唔知我冇玩過。我買咗傳說入面達摩個抽咗個皮膚嚟嘅。咪涅姆太香了，老婆太香。不過傳說入面個達摩就有少少奇怪咯，因為佢係2技能冇得轉向，1技能係得1次，就用起嚟會有怪感。
手感唔夠王者好，呢個係的確嘅，但係佢英雄多啲咯。唔可以攞令寶出嚟打，太煩啦！成日原本打完你就死噶啦，不過俾個令寶救一命，又或者咧我打死佢，跟住又俾個令寶懟一命。唔可以放令寶一打嘅時候。捉被動得唔得咁？咩啊？死你啊嘛，係咪咩？啊，爭啲！兩個人頭咁死硬啦！你出肉先啊，難怪啦，難怪打得咁冇傷害啦。其實我咪應該出布甲鞋咧？係咯，我覺得我應該出。同你一樣，減 CD 嗰個。封我走你得唔得？冇封啊！入傻嘅先入去，我又唔係傻嘅，唔識玩啫，唔代表我係傻嘅。哦，每一次都係打你爭少少。哎呀，你意見啦！哇，不如5個人頭啦，有少少難頂喎，呢個時間數。呢個時間有少少難頂喎，嗰個。哦，點打你啊？出布甲鞋都打唔過你喎。咁我唯有靠經濟打贏你咯，刷經濟刷過你。但問題我刷經濟好勁啊嘛。我都唔知你攞乜嘢，我梗係求其揀一個啦。不過每一次都係爭啲咯，打你喎。咁樣算唔算我係可以其實打過你楊戩，只係單純操作唔過關？你信唔信6件水晶錘啊？啊！你信唔信6件水晶錘啊？6個水晶錘俾你啊！我專對穿頭俾你，6件水晶錘我就唔信打你唔入。點打唔過。我想同你打，但我又打唔過。要發天象地少煩咯，好唔好？你放過你個發天象地，唔好觸發佢，唔好食傷害。咁你咪唔好打，冇人叫你打。我應該玩難。我覺得其實我應該攞難咯，一開副節節對抗難可以啊，傳説咪有對抗難咯。不過前期有啲難受咁解。又唔一定嘅，如果操作過關咪唔會俾你壓住咯。我俾你壓住，如果我係操作過關，我咪唔會俾你壓住嚟打咯。但我操作唔過關咪會一定會咯。我南區咯，你覺得我可以去邊啫？我經濟比唔過你而家。死啦！唔識搭被動添，呢鋪好玩啊！再見。
我俾你補隻快啊！唔使啊，攞你個人頭嚟得噶啦，我呢個上人頭嚟得噶啦。你哋好走啦！你個靈寶有少少煩啊！你個靈寶打我幾多傷害啊？冇事啦，嚟啦，打！你個靈寶打我好多傷害喎。你點開睇下你部咧？有冇睇？睇唔到。但我肯定你個靈寶打我成1000傷，打成萬傷。佢總共打咗我一共萬傷，佢總共打咗我萬傷，因為我係由一開始見到你已經俾你打緊個靈寶，梗係唔開龍啊！黐線，仲開龍，我死得仲快俾你睇。好，我可以走啦。哇！直接咬到啊！就打咯，我喺個塔度。你又犯野區？多慢㗎！我見到你嘅人特效啊頭先，好難行開喎大佬。嗱，我要血量高過你先可以暈到我啊！我血量高唔過你暈毛啊！你有病！你做咩唔同我打呢？吓？1降4，我1降4你都出咗，你唔聽你講咩？我打完你就係因為你唔敢同我打，我甚至唔知點解你唔敢同我打。你頭先犯咗一個嘢啊嘛，咁我犯翻你一個嘢。我冇犯你隻雀咪得。OK， 翻咗啦。再見，再見。誒，點解比較新嘅同學？同學比較變身的同學，同學比較變身同學。我就用一技能耗你。做緊人咯。你覺得我真係打過你？你覺得我真係打過你？狗咩狗啊！我連靈寶都冇放啊狗！你做咩啊你？What are you doing？走！啊頂！傳說，Go！好，我返嚟傳說啦，咁多位同學。唔通我玩㗎？唔係唔通我下載咩啊？下載成個遊戲。哇！我覺得係咯。我的老婆好香啊！老婆。佢可以打嘢㗎，咁我打嘢玩佢咪得咯？我可以打嘢㗎，幾時有呢樣嘢存在啊？原來。你要單挑定係排位？排位啦，梗係。喂，既然打嘢可以揀，既然打嘢佢可以打，咁我梗係打嘢啦。咁佢有3v3地圖，咪2鋪3v3，之後直接開排位啦。好，我開場。3v3地圖啊嘛，好。得入唔到咩？呢個紅嘅咩？
唔得入唔到，做咩啊？中咗毒啊你？操作失敗，登入重新入咗圈。做咩啊你 ？WhatsApp 操作失敗喎。WhatsApp 你點解操作失敗？你仲有乜嘢唔應該做嘅嘢，令到佢制裁緊你？一鍵恢復，重啟 app。鏟咗成個 app 重新裝過。呢個唔係簡單啦，冇嘢。我想問寶石攞嚟做咩嘅隻 game？咩寶石啊？紅寶石咯，寶石咪寶石咯。紅色嗰個啊？哦。唔知我買皮膚買。唔通綠色嗰個啊？就你玩貨幣戰爭玩上腦，甚至連鑽石係啲乜嘢都，寶石係啲乜嘢都唔知。又操作失敗，我用 Facebook。做乜嘢啊你？你做咗乜嘢虧心事啊？又係操作失敗。你加翻我個一個新號嘅。嚇？你有咁我有問題，咁你有英雄咩？幾個咯。你新號你點樣同我打排位幾多？你排位幾多啊你？差唔多，我覺得好似。我青銅。青銅，我冇同青銅打。我冇玩呢個號嚟嘅。我開同青銅玩啦，不過好似要5排咯。限時回歸。咦？應該我直接揾到你喎，你睇下入唔入到嚟？入到喎。我8銀啊！你老母啊！但我多排要黃金去到鉑金喎，你可能自己打陣。咩？你俾我睇下。你想得唔得？可唔可以到？銀到黃金得，得白銀。我有問題，點解你個大號入唔到嘅？唔知啊，你打住先啦，我睇睇先。你嗱嗱聲打個黃金，我自己打住個打野小青先啦。我退出，等陣我睇一睇我號咩事先。得唔得？哎，得咯。嗯？點解？嚟。烏鴉教主係邊個究竟？突然之間又得咯喎，搞人！我要玩打野，唔好同我搶。唔係，睇。我3.3兩鋪，聽唔明？係喎，唔記得咗。有冇下載嚟？我有下載，我 at 你咯。等先，你冇路入好，等我咩啊？你冇路嗰個，你諗住抽咩？我連甚至佢嗰個咩英雄我都唔知喎。我連嗰個英雄係邊位我都唔知喎。邊個叫伊格？伊格係邊誰 ？Who is 伊格？我印象中佢係個法師咯。伊格。哦，我知邊個啦，神夢溪。神夢溪哦，你挖的原來是神夢溪，挖了誰啊？我他媽以為誰了？什麼神夢溪是吧？我想要這個，其實紫淵，它是那個塔拉的。你要幹還幹得動嗎？我感覺最近怎麼說呢？他不只要幹，你還要朋友。你有朋友嗎？你沒有。你沒有朋友。交換卡片吧，來吧。卡拉，你能給我一個魔礦石的卡片嗎？我沒有魔礦。好，再見，沒事。那沒事。我 SP 金幣經驗西波庫特草我都有，就是沒有魔礦石。好。我想問一下，你有金幣嗎？有啊，很多。我沒有金幣，能給我金幣嗎？交換卡片。不是現實的金幣，不是遊戲裡面的金幣，不是活動的金幣。怎麼給啊？可以給的嗎？這不能給了嗎？那太傷了。為什麼不能給？不行，我要你給我，你給我，給錢我。能送錢嗎？看一下。跟你拉滿好感都算了。跟你拉滿。我拉滿啦。你而家先至有理順啊？
聽你講過，但我唔確定真係。我等我一陣換個，我係唔係，所以烏鴉教主係邊個嚟嘅？常用嘅裝。我呢個朋友究竟邊位嚟嘅？烏鴉教主。我甚至唔知道我有呢個好友。邊個？烏鴉教主係邊個？我都有啊，等陣先，點解？邊個嚟嘅？等陣先。邊個嚟嘅？究竟？我有同佢玩過咩？我都唔知我有冇同佢玩。呢個遊戲點解全部都唔出電兜嘅？好奇怪啊！嗬。咁就唔出電兜，老夫子唔使出電兜，唔知你哋玩柒嘅喺度。嗰個屈劍咧係，反正佢一定唔係咩咯。末世。突然之間記得。所以點解隻 game 冇末世嘅？老夫子冇得出末世有啲傷喎。得未啊你？1分鐘過咗 N 年啦。落去，啱落去。得嘅，一定我落嘅。唔得。打嘢。刺客咯，冇打嘢啊！呢個英雄，呢個世界冇打嘢，得刺客啫。刺客。呢個地方冇任何打嘢存在，刺客就有個俾你。阿咩英雄？有啲咩刺客係我識玩嘅？曉清、青燕係邊個？好似亞連，但係唔係亞連。妖啊！係啊，佢二技能係妖嚟㗎。我就係知道佢二技能係妖咯，一技能大技唔知邊水嚟咯。你完全唔知嘅。玩邊個咧？我玩呢個，我淨係識玩呢個。邊個？悟空，跟住俾蘭陵王爆殺。你用蘭陵王咩？我有呢個，我唔記得咗刺客有呢條友添。唉，你死人！不過佢嘅手感一定唔會及我喺王者玩得順咯。難啊！比洛爾。哇！你個刺客有佢，我唔玩佢玩咩啊？我都真話你唔好噶啦，話你唔好噶啦。你信唔信你唔打我信啊！不過我只要可以揾到你個人，你咪輸咯。難咯。唔係，因為隻 game 有一個叫難嘅人喺度㗎。我知啊，嗰個係楊玉環係咪定係咩？唔知啊，我都唔知嗰個邊個，所以我唔敢叫佢難咯。我唔好咁叫佢難，因為隻 game 本身有難呢個人。3呢開頭你覺得幾多呢打合適啊？自己野區啊！喺對面野區唔可以自己野區。咩叫唔可以喺自己野區？我打一半啦，你老母！你仲打我？你老母唔係人嚟啊你！我睇呢個二技能，好難喎。佢個一技能甚至唔係一個加護盾嘅添。你難唔係？如果你打難嘅話，如果係王者入面，你一技能躲我二技能係好簡單。我完全冇改過任何設置啊！呢個你講到好似我有改過咁款嘅，點解可以？即係嗰個按鍵。我就加大咗按鍵咯。乜嘢？我又唔打你，你喺度打我。搶唔到。唔會搶咯，我搶到㗎，我想講。你唔好就凍我啦。我冇凍你，我凍冰。知唔知咩叫冰啊？真係咩？我撳普通掣㗎啦，佢個技能係要瞄佢嚟嗰度，我幫你唔到啊。可能你開精準普攻。我開咗啦。可能呢一個。而家佢係變遊蕩者之靴嘅。邊個？呢個佢嘅裝備係遊蕩者之靴，即係嗰個疾跑鞋。疾跑鞋係遊蕩者。唔好開疾跑鞋有咩用？遊蕩者，的確係遊蕩嘅，通街行咯，夠唔夠遊蕩？呢個俾我啦，咁就。Of course， 3條龍啊嘛。係啊。好，15呢3條龍。嗱，可能佢個設置就係覺得你係一個小兵，所以佢係咁要打你，我幫你唔到。我冇侮辱過你，你係要侮辱自己咁，我幫唔到你。我搞你啦已經。你幫我打一次先得唔得？可以。得啦，點解喺我度嘅？
得，送你個人頭，送你個人頭。我有問題，既然你知道自己打唔過，點解你唔補血咧？返屋企。咁啊，我逼住俾人我溜冰喎。溜冰我仲出嚟未啊？哇！佢呢個真係勁唔習慣。你幾時可以敲死我？我見你敲我幾廿棍，你都敲唔死我。我有根裝備都未出。哦係喎，你暴君你都未暴君，你個聖劍，你個破骨，唔係破骨，喂你個無真，你老母，唔記得咗添，唔記得叫咩名啊？死啦呢鋪。破軍咪有嘅，有破軍嘅，不過就唔係呢個，不過又唔係呢個地方有咁解嘅。呢條龍好俾我啦，呢條龍再唔俾我就冇天理。可能呢個世界冇天理嘅，陣間搶咗佢先。哇，好痛啊！喂，打嘅時候唔可以放龍技啊，真係極撚痛啊！哇，其實1300都 OK 啦。唔 OK。唔 OK，出啲防裝先 OK。嗱，有咩問題啊？喂，好有問題喎。冇啊，唔俾你出防裝啊！你講㗎？你咩？肉裝孫悟空。唔出部戲啦，我而家。咋地又裝孫悟空啊？你打毛線啊？那你又裝悟空，你有上黑嗎你？你悟空你那3棒嗎你又裝悟空咋地？你有上黑還是咋地？唔折磨啊，有幾折磨啫？令佢落唔到。我應該點樣答你呢個問題咧？啊，真係咧，呢個問題真係刁鑽嘅啫。應該係你嘅身體模型掂唔到佢啩？我係咪應該要？佢點解我要出王者聖劍咧？即係破軍。因為你傷害高啲，你藍都有出聖，咩破軍㗎？出聖杯添啊！俾人聖劍。唔好打我！咩咁狂得啊？哇！你兩件保命㗎，好。我冇兩件，冇兩件咩？一件啫嘛。蒼穹加名刀喎。乜蒼穹係火命裝嚟咩？蒼穹唔係。你頭先屋企有冇睇先？點解唔清兵啊？同學睇唔到漏咗兵係咪？睇唔到眼殘，驗下眼啦咁就。我要做老六，你過嚟邊？孫悟空咪出6個破軍3個無盡咯。唔係啊，黃小賤嘅出裝係㗎，攻擊裝㗎咪。有你哋而家，哇！我呢個哇唔得，真係要出2把無盡，頂唔順。你咩？你暴擊唔得咩？你暴擊點會唔夠啊？唔係，我都冇改過名。啊，佢唔係叫名嘛，叫咩啊？符文。你喺符咒。我3龍啦，等你啊！係要等㗎，唔得等啊！所以你可唔可以唔好敲我住咧？得。出唔出去多冇？咁你出啲咩仲？入唔到幾多？點解唔3把無盡2把破軍？3把無盡3把破軍，直接唔使玩啊你！我一定冇乜血。我直接唔使玩啊！但係我其實我應該玩個肉裝男，肉裝都得喎，畢竟你冇百分比傷害。我有啊，你殘血，我有百分比傷害啊。幾痛啊3棍啦！我又冇開蒼穹，梗係痛啦。我開蒼穹就唔痛噶啦。開蒼穹即刻跳走，你信唔信？嚟啊！打死我！或者攞龍啦，攞龍啦佢。攞完就開打。冇血喎，會有血先。係放咗你龍記先啦，唔該。大隻好，飛箭冇。錯。放龍記清咪得咯，你冇龍記咩？你唔放？我兵嚟㗎，咁冇嘢，咁你唔應該放。開打。撳住咧。我得撳咗嘅。
一件蒼穹啫喎，好肉喎，頂唔順。我一件蒼穹啫喎，好肉？我連永夜都三無盡三破軍一笨。蒼穹用咗咁就唔使啦，而家就有冇出血魔過？我出血魔有用啊！快出嚟清兵啦！我出咩？我係打唔過嘅。極限成傷，極限成傷係咩嚟嘅？極限成傷係咩嚟？血魔咯，我唔係血魔咯。嗯，そうですね。哎呀，你二技能嘅普攻追住人嚟打呢個男真係，我話知呢個孫悟空佢個棍棍法唔得。因為佢嘅二技能係跳唔走㗎。佢個二技能冇得跳棍啊嘛，我知你講咩啊。算啦算啦，嚟啊！對抗我啊！你一定打唔過我。對抗難，你信唔信啊嗱？對抗難都打唔過，信唔信啊？好啊，嚟啊！我對抗我出大刀，我唔理你。唔可以出大刀啊！對抗嘅話。有咩問題啊？邊情難咯咁咪。但係你要出入喎啊！要喎。滾下去。對抗係嘛？好。戰士定坦克啊？就冇意思啊！你狂對毆戰士啊戰士。戰士係嘛？呢個。貝爾有邊個嚟㗎？貝爾有邊個嚟㗎？貝爾係邊個嚟㗎？我點知啊？冇爾啊？定貝陽啊？佢讀咩啊？冇啊！咁邊個啊？佢有個貝字嗰個咯。貝陽。貝爾。邊位嚟㗎？佢又。門推介。二技能粉身碎骨。邊個兄台嘅二技能叫粉身碎骨啊？我黑夜王真係冇見，有見過粉身碎骨，但係一定唔係粉身碎骨。我聽都未聽過。布萊恩揸強，粉身碎骨。嗯？佢有邊個技能叫粉身碎骨？國服成日玩我，你哋應該打。玩咩啊？夏侯惇。真。哦。哇！你光信你唔信啊？你覺得我帶藥法係光信？可以啊，咪要啊，玩下。藥法光信，我睇玩咩？15呢3條龍，好。你出唔出喐啊？睇下你出咩先，我先。喂，借嚟吸一吸經驗啊，唔該。即係補能量咯。借嚟吸一吸經驗啦，唔該。唔係喎，呢個好似打人冇經驗級喎，仲有冇啊？呢個應該有啊嘛，印象中。如果冇嘅話，理信冇意思咯。係咯，冇嘅話，咁我理信玩咩啊？可以？我連前期都捱唔過喎。我唔信，喂，佢人生冇嗰個經驗值，我唔使玩咯喎，呢世都。我前期都根本到唔到4呢我。而雷霆擊碎黑暗。咁快開帶？沒有啊，誰知邊個這麼快開帶？腦殘是嗎？緊要啊！請問你個普攻咁乜嘢唔好真係瞄？我個普攻瞄緊乜嘢？我想問，我係近戰普攻，你係遠戰普攻，我反而係。所以你叫我唔好瞄住你個普攻。嗯。冇嘢，你打唔過我一定。係如果 India 啊？我一定打唔過你，我一技能阻你個大，你一定死硬。係唔該唔好過嚟啊喂！你想做啲咩？你想出咩？電刀啊？發球流司空陣。可以嘅，國服真係玩嘅。不過我想睇你點玩。你都出咗電刀，我應該出個撒旦之風，因為呢個就係嗰個吸血，唯一嘅物理吸血，冇細我吸血佢老母，冇細都冇埋。但係吸血都唔係幾多咯，喂，我兵線你可唔可以唔好推咁入啊？我冇推好入，我清兵啫喎，定時定候。冇人叫你唔清兵㗎，清兵咪得。
清野掛清你打冰都打咁耐啊！想問點解？野好，應該到啦。未到咩？你老母啊！我預早咗。我仲諗住冰到啲怪添。喂，同學，同學有冇走開？你可唔可以走開？唔關我事啊，同學。打龍啦，唔關你事，同學。遞畀我啊，多謝你啊。唔耐嘅。你成日司空震玩電刀得唔得㗎？手感真係奇怪到極點。如果你司空震玩電刀有問題，你要點樣打咧？你要好高攻速喎！如果你要司空震打電刀流啊，你打我做乜？但係你一霸體，哇！呢個霸體，唉，就算啦。點行開啊？你可唔可以唔好撳你個普攻啊？你無端端行過嚟，咁你撳我普攻，同我講話，你可唔可以行開？你有病？咁你可唔可以行開啊？請問又點解你個兵嘅範圍喺我度，你個人喺我度，但我撳普攻佢會追住你打咧？What the fuck？ 唯一喺我受攻擊入面嘅係你嘅兵仔，但係我撳普攻追嘅係你，乜嘢意思啊？你好似好中意搶龍，但你搶唔到喎，永遠都。打下啫，順手行。你好中意搶龍，但你永遠都搶唔到龍。因為我唔係主要係傳説嘅，佢打擊手緊嘛。你知唔知啊？我真係。我唔知啊！我出件魔女你應該死啦！我依樣嘢我知。有嘢啦。等我出件布甲鞋，唔係喎，布甲鞋減普攻傷害，你普攻啊嘛，係咯。不過呢個傳説有冇減普攻傷害？冇喎，哎呦咁大鑊，出錯嘢。所以你唔應該出。咁我應該出咩？應該出屎。請你食屎啊！多謝你自己食。減少被控時間。我都有霸體咯，仲要減控時間做咩？我諗下唔係啊，我都有霸體咯，仲減控？你控制好耐咩？好似唔係啊。到你啊，攞龍啊，快啲啊，左右左勢。清緊兵線啊，唔攞啊嘛！我二技能好痛喎，二技能刮你一刀。護盾多謝。有護盾嘅咩？點解嘅？相信幾時加有護盾㗎？技能。咁咪行開啊！仲想攞？你一技能可唔可以解兵啊？唔知喎，可能可以試下嘅，你下次。你摸我打我都唔得，你老母！我攻速，唉，但係又我可以無兵線推塔啦，睇嚟我真係。我好得意喎呢個世界，我有錢買蒼穹，但係佢唔畀我買。我覺得我應該對你嚟講破格係冇咩用，持續強化普攻，疊加魔穿對我有一用，大量回魔，我有魔嘅咩？我要回魔嘅咩？我要魔女有份回魔，黐線！第三條龍啊，可能下一條係冰龍喎，你試下攞冰龍嘅人打我睇下會唔會俾我解到。如果下一條係冰龍啊，火龍當我冇講啊。火龍試下解唔解到控咯。火龍好痛嘅喎，火龍一嘢打你成30%喎，直接係一嘢扣你，係咪啊？我記得佢係直接扣你30%嘛，30% 生命值嘅真實傷害，直接扣你30% 血。我冇打畀你啊，我冇打落你度。
下條咩龍？冰龍，冰龍。冰龍啊，呢個應該係。我覺得唔係咯。我想問呢個打你塔有冇傷害？有喎，都係扣30%嘅喎。塔冇咗啦，我塔神咗冇咗啦，你講經咩？我塔冇咗，我使你講咩？當我猛㗎，火龍。你攞埋啦，梗係放咗你龍記，嗱聲隻抽啦，點算？可以點算啫？你想點算啫？等先，反向放意見啦。啊！放咗你龍記先，唔該。唔想見到你個龍記啊！走先。放咗啦。真係好痛。哎呀，差啲！哇，真係〜其實我可以用閃電追你咯，不過我唔係好想用閃電追你。不過你控制得過有少少多，都係換返避控時間咯。3個啦，咁就等下又打排位。好，我喺度懷疑我究竟有冇錄緊，其實陣先應該冇聲嘅。我而家先發覺我打咁耐我冇聲，我就驚。我諗觀眾應該一頭霧水，你打乜嘢？成組冇聲，遊戲乜聲都冇，你打人嘢。唔中意咯。都塔頂唔到咁耐。咩用？揾你咯，揾你咯，揾你咯。有人啊，唔係喎，有用喎，有用喎，走先。哎，我大啲過去。過咗啦，咁你過嚟啦，可以。你咁我可以過嚟啦。入去啊！開咗啦！咪走！哎呀！你張相我話食屎，你張相我當場食屎。你捉得上我當場食太慢啦呢個，應該要出呢一個。蒼穹太渣啦，我覺得喺個 game 入面。試下就解唔到。冰龍咩？啊，冰龍好，你打。我哋測試下啲。難以。等一陣，喺度放喺，你清兵先，放啦，等我放。可以啊，你而家咁開打啦。唔通啊？你過嚟！我冇血啦，嚟啦！我唔信你唔清兵。你有鐘唔好出嚟咯！你有鐘唔好出嚟，我睇你點玩。有狗啊！唔彈快好嘅，你走啊！唔好走，你唔好走。你攻速夠唔夠啊？我想問就係你。你唔夠攻速，你點樣救出發球啊，大哥？你又唔係好似暗爽可以自己加攻速？
跟住你又唔出啲工速裝，得個電刀，你追唔上？唔清。希望你希望佢10秒鐘之內佢可以推得到啦。攞多啲錢先。我想講一樣嘢，我而家先發現我冇出保命裝而家。你呢個冰係想做啲咩？冰咯，冰棒棒。你出嚟啊！行開！你出嚟我咪行開咯。你出唔出嚟啊？咁你咪走！哇！你控制！哎呀！頂你啊！啊！好嬲啊！唔得啦！我要開閃現啦！我信唔信我閃現暗信你啊？你覺得點解我有滿血嘅？唔出嚟咯！過嚟！喂，等下先。光神。我撳錯掣，點解你唔追過嚟啊？我變咗光神之後。我就唔信你個大咁撚快好，我就唔信你個大咁撚快好，我唔信你個大咁撚快好，打唔死你啊死殘！我就唔信你個大咁撚快好，我就唔信你個大咁撚快好，我就唔信你個大咁撚快好。冇啦，投降啦，3日投啦。我控制幾耐啊？控制住你。你追唔上我，我有殺唔死你短時間內。我哋兩個可以互相拉扯到聽朝。排。唔好同我搶啊！可以啊。我係小青。唔會。不過為咗物理冇呢一個皮膚，我都已經俾咗7嚿水落去，咁點都要識玩嘅，係咪先？哇，勝率73.7%，點算？幾高？全部都係打你打返嚟。我呢個勝率全部都係同你單挑打贏返嚟嘅。喂，咁確定啊你？哎呀，小青打野有搞头吗？感觉没有搞头，还是我玩蓝啦，蓝还是小青好。對面唔咁確認，係咪因為見到有小青嘅皮膚？對面唔確。又揾到人啦，係咁確認咩？嗱，王者要夠幾得？哇！我海殺咯喎，喂，點算？咁投翻轉頭咯，調轉頭咪得咯。打嘢輸出流有個。你暴力輸出咁，你應該係光信嘅裝備嚟嘅喎。我自己出咗。練，我都係練嘅啫。佢全部玩光信噶嘛，唔玩暗信嘅。
佢練英雄，我都練英雄，我哋一齊練英雄嘅其實。哦，有個人大鑊啦，心諗。李安同埋我都係練英雄，你有咩？識玩暗信嘛你？定係你應該玩光信啊佢？哇！我唔識玩暗數，我從小6開始。白標喎。我未玩過傳說白標，我知不你得啦。如果對面打嘢，對面係對抗小青喎，你 OK 嘛你？我打個大烏咯，我4級我直接同佢拗。嗯，希望你拗得過啦。白標啊！佢同我一齊要英雄嘅佢可能。白標啊！啊唔記得開傳說。你去下路做咩你？等先。你去錯路啊！喂，兄台你去邊啊？睇上面嗰個係咩料啊？上面嗰個咪海殺路咯，你去邊啊？喂！喂，我要報警啊！喂！呢度要叫弱智啊！喂！你死開啦你！喂，你死開得唔得啊你？係你行錯你。喂，你唔好搶經濟得唔得？唔好搶經驗得唔得？你再咁樣我就邊情流小青噶啦，要變。我可以嘅，邊情流小青咯。不過點解有個中路喺度嘅呢度又？喂，你早響你會行錯路啊，大佬！邊情流小青。你打完我嘅成個紅區，同我個換返你食。我哋兩個到4呢先好換啊！警告你個僆仔啊！喂，我下路幫手先咯喂。我喺下路幫手，下路感覺要，我唔係中路要崩我。唔可以傳兵㗎屌！你好撳唔到嘅。我傳唔到，你要同我鬥搶咯，鬥搶邊個傳先咯？你輔助同埋對抗嘅話，你唔會打唔過嘛？我我過嚟幫下佢啦，幫下你啦。呢度4個人啦，已經變咗，唔使啦，唔使啦，唔使。莉莉安又話嚟練英雄嘅，咁幾死勁佢。做咩？你有見位咩事？下路崩得好嚴重，我想講一樣嘢。我想講一樣嘢，我之前見過啲咩咧？一個打野，一咧直接跟對抗路，跟住佢玩咩咧？百里玄策。我要啊！我搭魔缺藍噶。你要藍有人用咩？你落紅咪得咯。唔緊要，反正我短時間唔會缺藍。何況我可以攞對面個藍。喂，控住晒！喂，控住晒！閃現嚟殺我添，我個輔助弱智啊！都話㗎啦。喂，唔得，呢鋪唔掂，真係唔係好識玩打嘢就搭我隻黐線，點能夠搭我打嘢㗎？你識玩？玩好你個暗信先啦，路都行得錯。我以為佢就輔助跟嘅係睇路得唔得啊你？哇！3你老母啊！3個人踎錯我打咩啊？個射手仲唔肯打添，哇勁品！喂，我想講一樣嘢啊，呢度啲隊友全部極品嚟嘅。哇！你上路咩事？打唔過啊嘛？你唔會？玩咗幾多場？太厲害了！之前玩
對面打，咩輔助？對面個輔助有病㗎，我想講句。真係慘啊！我斷咗佢打。對面輔助有病㗎。中係冇霸體嘅。而家中係有霸體㗎，我傳說。哇！見到對面有霸體咯，但我見到。我一個大招直接打龍，打好細啲路先啦，大佬。你見過零個二嘅達摩未？等沙，我想講對面輔助好中意勾人過嚟同人單挑咯，但問題佢就打唔死任何人。係佢好中意勾人同你1v1，再唔係就3個人喺個草叢入面同你嚟鋪圍毆。佢最中意就同個打機配合。你暗信打普攻㗎嘛？我覺得應該出個吸血刀先咯。我打你，我點贏嘅？靠吸血刀嘅嗰個吸血能力。我幾有心啫我，你打唔死我，我追唔上你啫嘛。喂，中路唔掂喎，喂中路。我搶人頭啊！我搶咗3個人頭啦！我呢鋪。冇，我加埋唔係閃現，我唔可以一閃接大。我搶咗3個人頭，3個人頭都係搶翻嘅。同你推下路，你信唔信？孫長香。你唔知㗎？日子想勾我喎，日子想勾我喎，佢日子開住個車過嚟勾我喎，勾都勾唔中喎，日子嚟嘅喎。下路唔得，下路太多人手啦，我打個藍先。唉，打摩爾技能冇得吸血，普攻先得吸血有啲難頂。係啊，佢而家達摩係要普攻先吸到血，傳說嘅。佢開咗霸體啊，冇大呢個人。等你別上啦！等下對面射手你沒切掉啊！等一下，你他媽沒切到對面射手啊！我丟！我也打不了半血，太痛了他。他太痛了，打野那射手太痛了，而且他還有隊友在旁邊，還有個小千，那個小千比我更廢耶，零槓3的，啥都看不了這個小千。佢第3件出破曉啊！個射手第3件係破曉。暴君破曉乜撚嘢？無盡。暴君咪王者嗰個龍咯。唔識講可以唔講嘅。喂，佢哋兩個連體嬰嚟啊！嗰兩個師。尋找人生目標啊要。人生目標咯。我覺得如果我係用普攻打，我覺得如果我要普攻吸血，我咪應該出嘅影人，影人達摩，再唔濟電刀達摩咯。佢冇末世，
我只有好明確咁話俾你聽，佢冇末世呢樣嘢存在。對面連體型嚟嘅，唔好諗啦，我哋。對面好鍾意黐埋一嚿咯，我同你都係單切嚟嘅，我同你都係單切，點打咧？同佢哋，佢咁鍾意黐埋一堆，我仲以為你死咗添，你打咯。咁我哋而家優勢仲打咩鬼嘢龍嘅？喂！揾個人，揾個肉嘅過嚟切咗個絲先啦，大哥，咁樣俾你發嚟，我哋唔打都唔使打呢鋪。出個血魔你就肉嚟噶啦，認真喎，曉清個手感真係唔錯喎，曉清呢個皮膚手感好正。哇！連體嬰嚟噶，仲咁追。你而家先知啊！我都話佢哋好鍾意黐埋一嚿啦。你老母啊！仲咁吸我，老師留咗一技能俾你啦。老師特登留咗一技能俾佢啊，就係知道佢鍾意吸人。哇！成為咗傳說啦，邊撚個啊？舊版嘅末世添啊！原來係我冇難啊！你老母加羅。唉，喂，我覺得我哋呢鋪輸硬啦。我有問題啊！邊個咁投降啊？仲有個，得我咁樣拒絕啫喎。我哋未投降㗎。我交閃啊！交閃啊！走！交閃啊！走！打唔過我哋冇可能打過。閃面走啦，有個。我對唔住，對唔住，我救唔到佢。我對唔住，我救唔到佢。我唔夠肉啊！佢好痛啊，因為對面太痛，我唔夠肉。算我出個涅盤啦，我只要出個保命裝先。我要切咗嗰兩個條友先，我要切咗個射手，尤其個射手，我懟冧咗個射手先得。我冇得一閃過，我切唔到個射手。哇！加羅直接俾人用咗啊！加羅，邊個又有投降啊？佢哋好乸鍾意連睇，一個第三件出破曉，你見過未？冇可能會贏嘅。你要唔要睇下你講？你要唔要聽下你講緊啲乜嘢？我哋有幾多座塔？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。我哋有8座塔，對面得2座塔。你同我講，你冇可能贏。佢講經啊喺度，所以嗌投降嗰個應該係佢啦。應該冇。哦，的確打緊。冇，你啲意識真係。我大忌開錯。你老母啊！喂，好撚鍾意吸！哇，個加洛向前跑喎，弱智！電刀加洛，掉色啊！哇，直推中啊！哇！電刀加羅啊喂！你睇下裝備啊！
你睇下裝備啊！我覺得會，一定會。推塔最多。你睇下個射手，你睇下個射手筆，你睇下個射手。射手61K 喎，61000喎。你睇下佢出裝係啲乜嘢？上身。哇！電刀、無雙、影印。佢出咩都冇問題啊！佢唔應該出電刀啊，就係。仲有係呢個影印刀，呢個電刀。亂出裝備，堅決舉報。邊撚個家樂會出電刀啊！大佬玩下王者啊！唔得，我玩對抗咯，我玩對抗咯。我對抗小青，我要大閃現。頂唔順。但係我玩難啊！我玩難咯。我玩難。我唔玩小青住咯，自己單人先玩小青。我玩難。打野難。唔會對抗難啊！諗太多啊你。未覺醒英雄同造型。我冇刀鋒咩？你唔好意我就得啦。對面有個超人啊！對面有個 Superman。喂，召喚唔該上去。你同我上去啊！你冇逼我用拳頭揼你啊！聽日。神助千元，赤照天。佢個皮膚個名係呢個咩蘭嗰個？佢唔係怨狗托咩？你唔知怨趙托咩？比洛爾嘅舞蹈出個咩？8份粗圈透定係肉半肉？半肉啦。8份比穿透太脆，就要揾時機，有啲難定。係。我哋冇可能有坦克。因為全部冇人有坦克，除咗美塔咯，即係達奇。哇！對面全部勁歌嚟嘅。超人真係超人喎！睇下先。對面超人正義領袖。你唔好輸喎。我哋有2個綠標喎。對面得個藍標打，對面藍標打嘢鬧可魯路喎，咁簡單啦，鬧可魯路就八村鬧可依我最經常嘅玩法。不過關羽，你有冇減速又或者控制啊？你有冇控制？係啊，啱啊，係去上面啦，你係去上面啦呢鋪。你唔好去下面，我真係會想懟冧你㗎。冇，小心啲，你小心啲啊！你小心啲，我嚟揾你。關羽最中意一刀一開嚟劈你一刀。佢帶閃現疾跑，閃現好，閃現關羽。喂，喬哥講嘅嘢真係成真啊！傳說有閃現關羽，喬哥好中意叫人呢，乜都帶閃現嘅，閃 A 啊嗰啲，跟住佢叫關羽帶閃現，我真係當時想懟死佢，跟住結果係真係。哇！我哋仲走咗個先，我想講一樣嘢，我哋一開始走個。邊個想清理先？我幫下路啊，唔係我幫中路啊，中路崩咗神組，中路崩咗啦，中路只俾人單殺咗一個。你冇藍咁係你嘅問題啦，召人打嘢，點位打對抗。
你佢可唔可以唔好喺度搶啫？佢又冇用。個蛋技，我想講咧，我哋個圖輪係廢，我個諸葛亮係廢，弱智嚟嘅個諸葛亮係。我覺得佢應該會被關羽殺死，閃現走添啊！仲要，哇，幾乸謹慎啊佢！恭喜啊，有人用啊對你。要救贖，你要出救贖。我真係好想睇下個圖輪究竟憑乜嘢打咯。究竟我哋遇到咩嘢弱智？我冇記錯嗰啲綠標圖輪啊嘛。啊有啊，依家有啊，有。佢可唔可以出嚟啊？佢哋好鍾意狗塔咯。我又唔可以喺個塔入面咬佢出嚟，咬出嚟我瞬間畀人用咗啦已經。個圖輪係弱智嚟㗎，我發現。個圖輪係弱智嚟㗎，個射手都係弱智嚟㗎，我發現。我哋成隊得我哋兩個唔係弱智咋，個開亞仲喺度搶我嘢，搶我陣頭，佢老母。係咪弱智？唉，同 Ben 哥玩食屎啊你！哇！個圖輪真係我係老母啊！哇！個圖輪我冇嘢可以講啊！我對個圖輪真係個圖輪係頂級弱智嚟㗎，搶人頭啊！圖輪鍾意。呢真係難兄難弟啊！我哋兩個玩啲咩 game？呢有弱化嘅，我見到個，我見到弱化個圈嘅咁點解？你接超過去啦，不如你點位你 game 喎？喂，你話個圖輪係咪弱智啊？你話個圖輪做乜嘢？我問你個圖輪係咪弱智？夠唔夠咧？我夠唔夠快咧？唉，算啦，應該唔夠快。冇可能，冇啦。冇要。哎呀！但你溜冰嘅話會出事喎，就塔。我梗係要啦，黐線㗎！我要有人呃佢控制咯。咗咁咪死咗，叫佢哋去。最驚就係對面個控制。點解永遠都見到佢有個圈喺度嘅 ？OK。點解我見到關羽有個圈喺度嘅？交俾你個圖輪，唔中意搶人頭啊嘛！佢個技能係點位，佢個技能唔可以點位啫。咁佢中意叫咩都得嘅，佢可以叫關羽，跟住問題佢係一個超人嚟㗎。佢可以叫一個超人，但其實佢係個關羽嚟㗎。佢可以叫閃電俠，但其實佢係一個凡人都得㗎。佢中意叫咩咪叫咩咯。交控係嘛？
教控啊嘛，教控就死啦！你哋班弱智就。圖倫又嚟搶人頭啦！圖倫唔好搶人頭啦！圖倫，哇搶人頭啊！靜止傻逼友，好多傻逼啊！老夫子同埋暗信唔需要出電刀，難以過啲。唔使聽啦，見到啦，直情係咪？而家見到啦。唔係啊！而家王者嘅國服係真係唔使出電刀㗎。不過我唔明點解唔出電刀。關羽大禪，即係我覺得我話俾雞哥聽，雞哥應該要死嘅。但佢翻咗嚟喎，佢翻咗嚟同我打喎。佢點樣打過蘭啊？佢係關羽嚟喎，佢最殘半，你唔好搶啊！阿叔，你做緊啲乜嘢啊？你除咗喺度搶之外，其實你唔係打唔過，你單純俾塔打太過傷害。我咬唔到佢出嚟，點解？點解咬唔到啊？頭先嗰下，我見住我咬中佢喎，點解咬唔到佢啊？傳説快清兵唔好啦，兵哥問題咯。打埋佢啦，可以啊，你可以打埋啊，你可以打。而家個點位被動係傳説有㗎，我之前玩仲未有喎。我哋個圖倫對面嘅超人，跟住我哋嘅射手都係極品，專門搶人頭，好撚中意搶人頭嘅。個圖倫其實係可以賣嘅咯，我想講，因為個圖倫冇撚用。圖倫個開牙都 OK， 不過佢如果佢冇牙，佢啲都唔係個馬我都 OK 嘅，但問題佢要牙黏住佢先得，牙唔黏住佢係廢物嚟嘅。個乸可唔會諗住嚟單殺我啊嘛？靠我啊！話5講3講7，你靠我？係笑一先。我最驚對面控我，對面冇控制我啊！完全唔驚佢啊！真係。哎呀！我應該追埋佢㗎，我唔敢追啊！我追埋佢鬧我都實埋㗎。我送咗，我協咗，對唔住，我協咗。狄仁傑。愛麗絲應該係鬼屋字，冇記錯啩？冇記錯啊，應該係啊。個牙可唔可以跟我？我需要你幫我擋控制啊！只要你幫我擋到控制，咁我哋就贏㗎啦。OK？ 好，佢唔 OK。好，咁我都選擇放棄夠啦。幾撚鍾意收人頭嗰套。
Hello，我要你控制，唔到？你估下我一二三嘅解我嘅我點知你啫？咩嘢？走咗啦，晨早。見到我哋落嚟啦，應該中路。我覺得依鋪真係靠我，個開牙要硬牙黐住先打到傷害，個討論直搶人頭啊！終於。關鍵守護，我打咁耐都冇俾人打出關鍵守護喎。幫助我自己，我撳緊啲乜嘢？好，我肯定嘅嗰個唔係鬼谷子嚟嘅，原來。好嘢，個鐘，走！哇！俾人關鍵守護咗啦我。死啊！邊個？梗係贏啦！我追到對面主塔啦，3殺啊！黐線，都係難，我認真難係認真，只要有難呢個英雄，無論王者定傳說，我都打得好乸順。高效輸出啊！點解咧？點解我打得咁順咧？只要有難呢個人就。我試過啦，蘭陵王。唔識玩蘭陵王？你要唔要聽下你講咩？唔識玩蘭陵王有操作嘅咩？唔係213A 嘅咩？有啲21A3嘅咩？有啲2A13嘅咩？蘭陵王有操作㗎。我想講咧，難好難玩咩？咁點解你哋玩唔識玩難嘅有啲？佢叫你同超人打？打咩？咁正？即同你都係一樣咯。我真係想睇啲烏鴉搞搞唔知喎。好，咁我哋係時候講聲拜拜啦，同咁多位觀眾。因為再落去我幾睇應該撐唔到幾多，冇內存啦。好啦，咁今集時間差唔多啦。如果鍾意打機高達啊呢啲，當然可以留言啦。雖然冇人留言到而家都係啦。咁廢話就唔多講啦。咁我哋下一條片再見，拜拜。